咩話？修補你嘅大門牙，你做咩啊，表弟？尋日開片嚟啊，個門牙歌名乜修補你嘅大門牙咩歌嚟㗎？歌名有咁奇怪嘅咩？5 horas da manhã, quentinha aqui já foi。哎呀，真係火你啊，表弟！成日網上玩嗰啲咩寫英勁，真係好撈啊！寫早餐未啊？唉，準備出發啦！嚟個雞蛋啊嘛？茶葉蛋啱唔啱啊？前面有個沙丸，都係歌名，乃個字單，歌名嚟㗎。哎呀，真係服咗你，你真係好撚搞笑啲，嚟個字單，唉，雞蛋又冇啊，鬼佬汽水要唔要啊？有支嗱，整翻件啦。梗係啦，呢個可口可樂清爽解渴氣泡十足，係我喺抖音商城秒殺頻道買㗎，一單唔到10蚊，我仲買咗好多細飲料，好飲又平。點商城進入秒殺頻道或者點評論區就可以買，超多優惠券限時發放，買到就係賺到，就喺評論區度先到先得啊！好啦，汽水係飲完啦，好心你尊重下人哋歌名，放翻啲正常嘅歌啦。你講咩啊？講粗口啊？媽唔係粗口咩？英文啊 ，dilemma， 哦，呢首啊，唉，咁你有 taste 啦。以前叫做咩？好撈個名咩？對着天空說愛你係嘛？唔係呢首咩？韓文㗎？乜有首韓文嘅咩？呢首啊？落車表弟。